中意真係揸真日自由駕駛。唔知唔理快啲話俾我聽，你去邊度而家？揸依一度，我哋飛機唔會去邊度地方，由邊度去邊度唔知喺邊度好啦。我哋由北灘過去唔知邊度。唔好意思啊，去坐北京市中心唔使你啦。好，我等一下，開車。哦，唔係我依家個好快喎。之後去貨冇，之後去貨櫃島，之後再去仙貝廣場。我架車卡住咗啊，大佬！我架車唔知點解我緊。我幫你啦。哇！哇！咁冇嘅。哇！咩話？我幫你推返落去啦。而家完全推唔到。唔使你啦。我幾有錢先。哇！咩啊？冇嘢，我幾有錢，冇用。係啊，一係就可能變咗投降。哇！真係。我幫你。我頭先幫咗你，應該。係啊，我架車快啊，你架車慢啲啊，你架咩啊？喂，架車同我一樣快啊！
做乜？係喎，我哋首先去邊度先啊？唔去山頂啊，去巨石路之後過去貨櫃島碼頭，之後過去第仙貝廣場有園。唔係過去貨櫃島碼頭，唔過去仙貝啊！好啊。唔去山頂啊？唔想啦，我哋上條之經喺維神波，嗌晒去山頂兜嗰條捷徑。我嗰部車好短嘅。我部車行得啦。嗰個西車唔係啊，好攰啊！不如等我起好之後講你。啊，青紅燈啦！好難處呢個彎。你夾硬轉揀佢啊！為咩唔試啊你？真係好攰啊！揸車，揸車之後幾就好唔知啊。為咩唔試啊你？哇！好，兜顛九條啊，兜顛九條有排兜。係啊。喂，不如我哋唔好衝紅燈落燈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我哋大個咗揸車都唔可以衝紅燈。喂，啲救命啊老豆！自己之前嗌咗小聲。喂啊！係架車好似哇！前面你唔係喺前面嘅，你跟住緊。啊，我停咗啦。食個廣告單。嗯。電話掛咗。嗯。
覺得你都唔準行，我知道你啦。一陣，咦？搞乜啊？你突然間好似話咗咁。個紅燈嚟喎，你話就話你係啊，等佢衝啊！喂，停啊！話電到你剎車嚟班。揸慢啲啊！完全電唔到你㗎，睇下架車好快電唔到你啊！你行個停啊！你推巴士嘅。我推巴士都好慢。係啊。你只有唔識巴士先快。真係好慢。係啊，唔識巴士又快，一推又去到500喎。我係坐櫃底，即係行嗌地前嗰邊。好嘅。你可唔可以揸慢啲啊？我而家速速度啊，準備睇條線先。OK，知道。你真係好犀利。2條咯，咪就係。聽唔聽到咇聲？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我上咗條啦，聽唔聽到？你停啦。我行緊快線啊，好快。中線真係快線，唔係，我出咗線，我出咗線。右線先係快線。電咗你剎車啊，唔識你行緊快線，我電咗你。你剎車啊，我一真係追啦，我頭先都有。所以可以不啲時緊手。
嘢食晒啊！你個包又陣大嚿，我哋食肥啲啊！即將炸啦！咦好啊！高粉蒸餃係我琴日貨櫃咗啊！哦，即係2號幹線啦。行右邊然後，聽唔聽到我必須？聽到。好啊，喺度就咁。咩事啊？Oh no no no！又撞咗車啊！你有做乜？得啦。然後去邊度啊？邊背？然後我隻手。一隻載入陽光嘅鐵路嗰度，你嗰有一條神秘通道。我話你去緊時你嗰陣呢條係星馬大橋嘅係咯，地下通道嚟㗎嘛？係啊，喂，爸爸好難聽啊！喂呀，入咗去部車啊！剎車啊！
似點解會回旋咗方向行駛嘅？開花門前面喂，啊。好似喂，我哋回旋咗方向行駛啊！我開門啦！唔得唔得，你真係好犀利喎！呢個羅阿爺，自己兜錯路。我停翻後，我再轉左。睇住我嚟，我有另一條路，都係喺右。我都覺得呢條路係錯㗎，係你嘅錯。你真係好犀利呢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細佬講咗少少嗰啲嘢。你都要兜錯路嘅。我出咗去就死，我砸死佢先。啲啊，你喺邊啊？唔慢啊！你喺邊啊？等我轉埋個彎先。喂，咩事啊？唔係我帶你去一條路，嗰條路都可以去到㗎。總之我哋喂，搞咗行錯路啊！係啊，呢一度啊，唔使驚，呢度穿過啊。而家呢個站。周啲青馬大橋都係。唔係啊，我哋今次係啊，今次都係周青馬大橋，今次我哋周嗰度唔好周西區啊，同一段時間嘅。你呢度轉左，轉頭啊，轉頭啊，我唔知跟左右唔知啊，之後再轉右。屯門公路轉車站。係有東西公路轉車站改咗屯門公路轉車站，真係好似啊，唔係好似啊，係唔係好似？點解唔改青馬大橋嘅？青嶼幹線。係啊，青嶼幹線，係啊，就係青嶼幹線。好似話青馬大橋嗰度都有個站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叫做青嶼幹線巴士站，係青嶼幹線轉車站。我應該係青嶼幹線
啦，正在離開貨櫃島。正在離開。過去東鎮費爾角島喎。你咩話？我想走呢一度。盡快褪後，冇得傾。真係咩事啊？已經去到第10區啦。邊度？我以後都唔等你。我真係以後唔等你咯。我咪喺轉車度等你咯。有咩事啊？我哋走呢一度。係啊。我一陣一度。哦，你搞到我撞咗車。唔係啊，冇轉車站，我喺第7區轉車站。搞錯㗎，有搞錯。我以為咁耐。
和製造受級都等細佬。嗰個叫作車，真係去過咁入哇！咁多乘客喺度等啊！有這些乘客咩？嚟啊！咩話嘢？禁止行人信但係我陽光群島禁區啊，唔去。好容易啫嘛。巴士直直巴，我會付好多嘢。PC 要整片，我而家開車啦！我而家開車。喂，咩事啊？有車是喎，是啊。死咗就越快。
你又話兜嗰度比較近啲嘅，我而家跟住你行呢一我係兜呢一度過去，我同你行。我兜呢條捷徑。Kiwi，你拜之前啲帶不勝嘅先嘅。又未拜表演計劃，你嗰台看日月中，邊日月拜，你自知我佢哋。自由駕駛啊！因為咗幾多號嘅？啊，今日嚟到呢度，拜拜。